大家好，2024年6月14日星期五，47人案初选案，有两个被告咧系被判无罪嘅，一个系刘伟聪，一个系李宇信。律政司喺接受传媒查询嘅时候咧，证实已经就刘伟聪咧被判无罪咧提出上诉，但系就冇就李宇信嗰个个案提出上诉。嗱，咁換言之咧，其實都係針對李宇信呢個個案咧，係唔會提出上訴噶啦。因為咧，如果上訴都係受某啲嘅條件限制嘅，其中包括咧就要喺判決之後咧兩個禮拜內14日內咧，你要作出上訴嘅申請。咁47人案咧係喺5月30日咧作出咗裁決嘅。咁今日6月14日，即係咧。兩個禮拜的期限已經過了，咁如果律政司沒有在呢個期限內就李宇信咧嗰個個案提出上訴，即係咧唔可以再提出上訴噶啦，唔會再提出上訴噶啦嚇。咁亦都係咧，即係代表咧李宇信咧就正式脫罪啦。咁嗱呢樣嘢咧就確實係新聞嚟嘅，而且係重要嘅新聞。事實上5月30日嗰日咧嚇，即係。47人案，原仲庭作出裁決，16个唔认罪嘅被告咧吓，14个被判有罪，2个无罪吓，即系刘伟聪同埋李宇信。当时咧，刘伟聪同埋李宇信啊，呢个嘅案例咧，已经系咧一个历史记录啦，因为系首次有被控国安法嘅被告咧系被判无罪嘅，第一次有一个咁嘅情况。咁而而家咧。因為律政司上訴啦，咁劉偉聰咧只腳仲係掛住個啷啷，究竟最後上訴嘅結果係點咧？係有罪冇罪咧？嚇，呢度咧仲有啲嘅問號。咁但係咧，李宇信由於係律政司唔上訴啦，咁即係咧佢係成功脫罪，咁佢咧就會成為第一個被控國安法而咧係成功脫罪嘅案例，係第一人啦嚇，係暫時亦都係唯一一人。咁呢個咧都係會。成為一個記錄啦嚇，咁所以咧依個新聞咧係相當重要嘅。事實上有咗呢個個案之後咧，咁啲嘢咧就多咗個説法啦。嗱，例如咧剛剛辭職嘅海外法官岑耀信啊，咁佢曾經咧接受 BBC 訪問啦嚇，嗱佢講到明自己咧嘅辭職就係同47人案嘅判決有關，咁當中咧佢甚至亦都提到咧嚇。他覺得即係而家香港咧有部分嘅法官係咧會確保北京對付佢話咧係佢係覺得咧嚇而家部分香港嘅法官咧會確保北京針對民主派人士嘅行動成功啊！即係呢個係岑耀信接受咧 BBC 採訪時候嘅講法。咁但係嗱，而家有咗李宇信呢個個案咧，政府就可以反駁佢：喂，你睇到？被控國安法都唔一定係入罪噶，可以成功脱罪噶嚇。而家有李宇信呢個個案啦，咁即係對岑耀信嘅嘅講法咧，政府就可以提出呢個反駁啦嚇。咁起碼可以咁啦嚇。咁所以咧，點解我話咧，今次李宇信呢個個案咧，都係咧一個相當重要嘅個案啦。咁事實上，點解即係？律政司會就劉偉聰的個案提出上訴，但是又沒有就李宇信的個案提出上訴呢？律政司就沒有解釋到，沒有說到的。一般的情況，一般的理解，即是以往如果我們對法庭的理解，上訴不上訴呢？當然就是看個理據，究竟理據充不充分，入罪機會就多不多。不過呢，律政司以往，國安法就沒有即係喺今次之前咧，就冇人咧係成功脱罪過啦。咁即係袁仲庭冇判過一啲國安法嘅被告咧係無罪啦，冇試過呢個例子。咁但係其他喺2019年咧呢個反修例運動裏邊咧嚇嘅被告咧，咁一旦袁仲庭判佢哋無罪啦嚇，你見到咧律政司咧都係好鍥而不捨咧，係幾乎咧。即係次次都上訴，大部分絕大部分嘅情況都會上訴，個態度咧係好鍥而不捨嘅。咁但係今次呢個國安法佢冇上訴，咁點解咧？咁係咪話代表就係、是、哇個法官針對
李宇信的判決，那個判詞寫到是很無懈可擊的，所以他完全插針不到，找不到位去上訴，是不是這樣呢？大家就真的值得去鑽研一下那個判詞。但是上訴不上訴的原因，正如我說，就律政司自己先最清楚，我們在旁邊都是一個分析的。作為分析呢，就可以講一下呢，其實這兩個禮拜之間，由法庭做出了裁決到現在，就是說不上訴了，這兩個禮拜之間發生了什麼事呢？那即是作為背景資料呢，可以講一下發生了什麼事。第一，當然就是海外法官的辭職，包括剛才我剛剛講到的岑耀信。最先就是兩個來自英國的法官辭職的，包括岑耀信，跟著就還有一個加拿大籍的海外法官都說辭職了，不做香港終審法院的非常任法官了。那個加拿大籍的法官就說自己呢，其實他的辭職是因為自己到夏天的時候就個任期咧係滿咗，所以佢唔續任啦，咁所以佢離開，咁即係係咪可以用辭職呢個字咧？都可以斟酌，因為佢話佢自己係任滿咗，不過咧就唔再做下一個任期啦，咁所以夏天嘅時候佢就會離開噶啦，咁嗱就係一個咁嘅講法啦。咁所以即係前後三個法官咧，就喺呢兩個禮拜內咧係宣布咧會唔再做咧香港終審法院嘅非常任法官啦。咁當中咧，岑耀信咧，就自己在《金融時報》寫文章，同埋咧接受咧英國傳媒包括 BBC 的訪問咧，就講咗咧佢自己辭職咧就係同47人案的判決有關嘅。佢形容咧嚇47人案的判決咧係佢辭職嘅駱駝身上最後一根稻草啦，就即係導致佢有辭職嘅決定。咁當然佢亦都會提到咧，香港而家嘅法治咧面臨咧種種嘅威脅當中嚇，特別佢提到就係話，香港咧似乎由一個好多元啦、有活力啦、自由嘅社會，咁啊變成一個極權嘅社會啦嚇。咁呢個嘅講法咧都係相當重嘅。咁特區政府咧就馬上係出聲明，就去反駁啦，就話不同意啊，唔淨止添啊，係極不同意啦，岑耀信嘅個人意見。咁另外咧，另外咧，國安公署尋日咧都有發言人咧針對岑耀信咧嗰個嘅講法作出反駁，而且語氣咧係更加強烈嘅。國安公署嘅發言人咧就批評咧岑耀信背離專業精神、喪失品行操守嘅荒腔走板，終將成為其難以洗刷嘅人生污點啊！咁哇，個措辭係相當強烈嘅。咁啊，國安公署發言人仲話咧嚇，任何企圖同包藏禍心的政治勢力啦，即係同一鼻孔出氣，去炮製歪理謬論，肆意造謠煽惑，在真相和法治面前，只能是螳臂擋車，自取其辱。咁語氣咧，即係都係好重，非常之強烈嘅。嗱，咁呢件事就絕對就係過去兩個禮拜咧，就發生嘅一件咧，相當引起關注嘅事件啦。咁過去兩個禮拜咧，即係由判決到而家話唔提上訴咧，阿劉偉聰同埋咧李宇信咧都冇現身過嘅，冇接受過訪問，冇講過任何嘢啦嚇。咁不過咧，當日5月30日咧作出咗法庭作出咗裁決之後，判佢兩個無罪之後咧，咁當時咧係大批記者咧喺法庭度咧就等候佢哋啦，包圍佢哋啦，哇！就係睇到嗰啲直播嘅時候，佢哋絕對都係寸步難移嘅，因為好多記者咧喺度咧，即係等住佢哋啦嚇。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兩個人咧嚇都同記者咧講咗咧一啲説話，咁但係咧，劉偉聰咧就講得比較多，李宇信咧就講得咧就非常少，嚴格嚟講，佢只係講咗一句説話啫嚇。咁劉偉聰咧講咗啲咩咧？劉偉聰當時就話咧，就叫大家啦就唔好關注佢，就覺得今日咧大家應該要去關注其他嘅被告，即係話嗰啲被判咗定罪嘅被告啊，因為16個唔認罪嘅被告，14個罪名成立，2個咧就脱罪。咁劉偉聰跟住仲話咧，如果今日即係法庭作出咗裁決嗰日咧，佢話如果今日要有一個主角嘅話咧，個主角咧就應該係法官嘅判詞。因為由個判詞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咧，啲法官咧係點睇呢個國安法，點理解國安法嚇，點去咧即係
判斷個國安法嚇，就會睇到佢哋嘅視野各樣嘢啦嚇。咁佢就講咗呢番説話。咁我記得5月30日嘅時候，我做呢個直播嘅時候都同大家提到阿劉偉聰呢番説話嘅嚇。咁佢就講咗即係以上咧説話啦嚇。咁相對咧，李宇信咧，劉偉聰咧就叫做講得多噶啦，因為李宇信咧。就其實係一路都係，即使記者點包圍佢咧，佢都話：，我唔講啊，唔方便講啊，唔講得啊，咁樣咁樣嘅。咁最後咧，佢都只係講咗一句就係、是：，我而家咧就嚇、要同我屋企人去飲茶。所以佢當日唯一出嚟嘅一句説話咧，傳媒可以 call 嘅咧就係、是：，我咧而家要去同屋企人飲茶。咁啊講咗一句啫。咁所以兩個人咧，其實嚴格嚟講咧，劉偉聰都不算是講得多嘢，係咪？咁不過如果跟李宇信比較咧，咁啊劉偉聰係多過李宇信啦嚇。咁就係當日咧出嚟嘅時候咧，喺法庭門口面對記者嘅時候發生嘅事。咁呢度咧就係咁嘅情況。咁過去兩個禮拜咧，佢哋就冇再出過嚟，冇講過任何嘢嘅。咁其實針對即係如果話講開呢啲背景新聞咧，咁有單新聞咧都可以同大家講講嘅，就關於李宇信。嗱，李宇信咧喺法庭。判刑之前咧嚇，即系5月30日作出裁決之前咧，佢喺今年嘅3月底咧，曾經喺 Facebook 度咧就上載過一個 post 咧，就講述咧佢咧係參加咗一個國際街舞賽事 R16 嘅香港資格賽啊。咁佢同佢嘅團隊咧就攞到冠軍，可以代表咧香港咧8月咧去韓國咧參加個決賽。咁不過咧，當時佢就話啦嚇。即係對於自己究竟能唔能夠咧踏上國際舞台咧，佢覺得係未知之數嚟嘅，因為呢個係3月底發生嘅事啦嚇。咁當時咧，案件咧係仲未作出裁決，有罪冇罪都唔知。咁如果佢係被判有罪，咁固然要馬上咧還押，根本就唔可能咧去參加到賽事啦。咁即使就算而家嗱，而家佢後來被判無罪，咁但係咧，因為律政司咧。是馬上申請啦嚇，就話有機會上訴，所以咧要法庭咧繼續扣押佢哋嘅旅遊證件啊。咁所以今日呢一刻咧，其實即使律政司話唔上訴啦，但係似乎咧李宇信啦嚇，似乎都未攞翻嗰個旅遊證件嘅。佢係咪可以咧8月咧如期去到呢個嘅？韓國參加呢個國際嘅賽事咧，國際街舞嘅賽事咧，而家咧都冇人100%講。嗱，咁純粹從分析咧，既然律政司唔上訴啦，咁佢係咧即係成為咗歷史上第一個咧被控國安法而成功脫罪嘅被告啦嚇。咁按道理應該俾翻個護照佢啊嚇，即係呢個係按道理咁諗啦。咁事實上係唔係咧？咁即係都要等咧事情真係發生嘅時候先知啊呢啲情況。咁不過咧，如果佢即係，因為他去過係參加個國際賽事啦，如果他係冇現身嚇，明明是他獲得個資格而冇現身咧，咁我相信咧喺國際間咧都會引起一啲嘅談論啦。咁呢個就我哋拭目以待。咁嗱，正正而家頭提到呢度咧嚇，話佢未攞翻個護照啦。咁呢度咧，其實你都睇到咧，律政司喺過去兩個禮拜咧態度咧係有所調整啦。因為5月30日當法庭作出咗裁決之後，話劉偉聰、李宇信係無罪。律政司咧就馬上喺庭上咧表示，就話自己咧係有機會上訴嘅，唔好意思。咁所以咧就希望咧法庭咧就繼續咧保留佢哋兩個人嘅保釋條件，包括咧就要佢哋定期報到啦，同埋咧。即係收咗佢哋嘅旅遊嘅證件啦嚇，嘅佢哋嘅護照啦嚇。當時咧，控方嘅大狀咧已經係表示反對噶啦。唔好意思，控方嘅大狀啦嚇，譬如李宇信嘅大狀咧，當時喺庭上咧就已經提出話，法庭咧係既然判咗佢哋無罪。咁理論上咧，佢應該咧係自由之人，即係李宇信理論上係自由之人，除非法庭認為控方上訴有可能成功，否則咧李宇信咧應該係自由咁做佢想做嘅事。咁李宇信呢位大狀啦嚇，亦都喺庭上其實就明確係反對控方要求維持保釋條件嘅。佢話咧相關上訴咧只可以關於法律事宜，但係根據判詞。
法庭裁定李宇信无罪，是因为接纳了李宇信的大部分证供。如果控方要上诉，就要将它包装成为法律议题，并说服法庭这个裁决是有违常理。而李宇信的大状认为成功机会好微。他已经在庭上，李宇信的大状已经说喂，你上诉成功机会好微。但是在庭上律政司仍然是坚持就说我们是考虑会提出上诉，就建议是维持保释条件，而法庭呢是作出了同意他的申请。唯一就是减少了他们去他们报到的次数，一个月去一次。这些都是当时5月30号发生的事。去到今天就律政司就调整了，只是就刘伟聪的个案提出上诉，没有就李宇信的个案提出上诉。针对这个的案件，我今天跟大家要讲的就是这么多。这件事我认为都是一个重要的新闻，所以在这里跟大家去讲了我一些的看法。好，今天谈到这里，拜拜。